Yo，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同大家講下呢個新鋪嘅 update。其實今日我已經交咗租1個月㗎啦，而我嘅新鋪咧係我諗50%都未搞掂。做咗啲咩咧？大家可以睇翻原本呢間鋪係幾核突嘅。而家搞掂咗啲咩咧？我油一油啦，係用咗我個 friend 推介我嘅一個交叉，將兩隻色撈埋交叉咁樣油。咁啊油到出嚟。個效果都覺得 OK 啦。上面佢哋交個牆俾我嘅時候咧，呢一個位下邊全部都係白色嚟嘅。咁我本身都油埋交叉，最後發現好似全部黑色靚啲喎。咁啊全部都油埋黑色啦。咁然後上面我都裝咗少少 LED 燈，佢上面有啲 glowing effects 咁樣。最弱智就係盞燈，我覺得都幾靚。但係重點係咩咧？我訂嗰盞燈咧係長好多嘅。我諗因為嗰盞燈應該咁長啦，然後到貨係到錯咗，所以而家最後點咧？佢退翻個差價俾我，然後我直接買多盞。咁遲啲咧，呢度就會有呢度有一盞啦，然後呢度有一盞，咁 total 就2盞燈。咁今日我就會裝埋呢盞燈，睇下裝唔裝到啦。然後有一樣嘢我搞咗足1個禮拜，就係地板。好似好簡單咁啦，地板，但係哇超級煩。點解咧？地板本身係勁核突嘅橙色啦。重點係咩咧？佢係凹凸不平嘅。佢喺呢一個位咧，係突咗出嚟啦，所以我將啲木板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我仲要係咁界佢，整到好平啦。然後呢一度咧就將佢變咗打橫咁鋪。如果唔係咧，本身如果我打直鋪咧，呢度咧成個搖板咁，你睇呢度。本身我有諗過咧，直接油啲地板漆啦，但係佢係膠地板，係好難上漆嘅。我問嗰啲師傅都唔建議我用呢啲漆啦。而呢啲地板嘅 sample 咧，我買咗成3-4間，最後都要揀最貴嗰間，因為我覺得真係最靚。咁其實我而家都幾滿意塊地板。點搞成個禮拜，使唔使咁耐咧？因為我廢啦。呢啲位嘅地板咧，要係咁切呢一度係咁嘅 size，佢嚟到一塊咁樣噶嘛，我仲要將佢切做呢度一半啦，然後再呢度切得好好咁樣貼埋佢咧。我係幾個人搞啊1個禮拜。有一個小地方就係佢搞成晚咧，就係呢個我交塊木板嘅厚度，佢係開唔到道門。嗰陣時我攞呢啲磨機咧，係咁磨塊地，再加磨塊地板個底啦，磨到佢薄啲咧，先可以開到道門。點解搞咁耐？就因為我本身諗住個櫃係自己整，或者買個現成嘅櫃，然後之後呢啲咧嗰啲層板係好似我喺觀塘店咁樣自己揼。但係咧，我個 friend 又俾咗個 design 我，所以我而家所有嘢咧，其實都係盡量跟住個 design，唔係好還原到啦。呢個 design 係我用 AI 整嘅，而家我又要保有啦，因為中間過程有啲唔可能整花少少嗰啲，我又再批灰。然後咧，本身呢度個角咧，咁我就覺得其實勾翻完佢咧靚啲啦。然後我一陣間又會再油埋佢，一次過油埋佢，跟住之後就等個櫃同埋啲層板度咧就可以開店啦。個半月租都好金啦已經。因為而家已經過咗個半月啦，就嚟要俾第2個月租啦，但係好多嘢都未搞掂。裝咗第2盞燈啦，但係發現成個牆咧都係暗地嘅，然後咧又因為對面屈臣氏咧整到啲光好藍啦，咁啊花咗1日喺度搞呢啲。我而家係貼咗玻璃膠紙嘅，我記得唔係影得好清楚，但係呢個係好啡嘅。我熄個燈出邊應該係睇唔到入邊，但係真係好難貼啊！真係貼嗰陣有一步我都整 fail 咗，要再貼過，因為真係好容易。你睇下呢度，認真係咧出邊都係有啲核突，即係好多粒點，唔知點樣，即係入邊睇明明係 OK 嘅。所以可能又要花多大半日睇下可唔可以整靚佢咯。然後第2盞燈咧都係好暗嘅，咁我最後就重新2盞燈都再裝過啦。然後呢一盞咁樣擺，呢盞就咁樣，懶係有美感啲，但係真係搞唔掂。於是咧我就去咗 K11 Musea啊，睇下啲商鋪咧啲燈光點樣做得更好。咁最後得出嘅結論咧就係咧，佢哋啲層板啦，木同木之間咧，即係呢上面有燈啦，下邊都有燈照上嚟。一嚟有同廠商嗰邊傾緊要加呢樣嘢啦，然後咧我自己又會喺呢一度咧整翻啲射燈，因為基本上我發現所有商鋪原來所有嘅商鋪都係勁多射燈，所以我而家訂咗條翻嚟睇下會唔會好啲。咁然後仲有鋪頭嘅招牌啦，咁啱啱就到咗，睇下今日可唔可以整得掂啦。木板嗰度咧真係屌爆佢，真係開晒佢波。啲層板咧，因為根據我設計，你見到係即係好有曲線嘅，然後咧曲線底下咧就會有啲燈條啦。我叫佢跟住個曲線整，佢竟然整到咁樣，跟住我就開佢波要重新整過啦。然後佢嗰個曲線咧，佢又唔揾機整啦，人手整啦，少爆佢。而家要佢用電腦重新整過晒啲木板俾我。佢話 OK 啦，但係過咗一排咧，廣西嗰度水災啊嘛，佢間廠係喺廣西，所以我要等嘅話咧就等多個月。如果我唔等嘅話咧，重新再整佢得1.7厘米厚嘅木板。
但我原本俾嘅錢咧係要2.5厘米嘅木板嘅，但係因為我嗰個咧，我真係覺得接受唔到，所以我最後堅持啦，就等佢一個月，即係我俾多成個月租啦，淨係放呢個靚啲嘅木板，希望佢嚟到最後個成品係靚嘅啦，白俾2個月租真係好黐線。Meanwhile，即係我而家係俾緊2邊租咯。我想講我好弱智，我唔想踩爆嗰塊板啲字，然後招牌發光嘅燈板，我冇連變壓器就咁駁咗落去，然後燒咗，又要再買個燈佢幾個過嚟。以為諗住拜完4角之後咧，所有嘢都會順利啲啦，點知咧啲貨嚟到之後咧，發現呢度原來係冇貨 lift 啦，咁要搬上電梯。但最弱智位咧就係呢個商場今日竟然壞 lift。然後咧佢哋嚟到見到個情況咁咧，翻架車度打電話傾咗成半個幾鐘，應該係覺得價錢唔啱啦，或者想我加錢啦。我覺得加錢都合理嘅，因為真係冇貨 lift，要佢哋用電梯啦。咁個電梯壞咗啦，一開始有啲好細嘅件咧，咁我正常梗係用推車上㗎啦。呢度啲管理層竟然話唔俾我用呢啲車，叫我逐件逐件拎上嚟，我真係屌爆佢。因為第一日開工嘅時候，我將呢度啲貨架啲玻璃咧，啲層板啦拆晒，譬如啲鐵通，我全部幫佢掉晒，花成日。我嗰陣都係用拖車，佢又唔出聲，而家就出聲。我最後只係用咗拖車推咗2轉啫。咁但係佢都話因為本身預唔夠人，咁我就話哦，你要人啊嘛，好咯，跟住就一齊搬啦，揼住雨搬過嚟，跟住再搬上嚟。希望聽日安裝順利。Peace。今日終於可以安裝，然後啱啱啲師傅嚟到搬咗部分嘅層板出去啦，然後拆咗幾塊嚟睇咧，發現太重同埋好厚，跟住去睇啲零件咧，螺絲睇落好似好長咁啦，係咪？因為塊板真係比較厚，我最後堅持咗要2.5mm 厚靚啲啊，嚟到塊木都係幾靚嘅。咁但係師傅臨場判斷咧，其實我自己都覺得支撐唔到，因為塊板真係好重，琴日搬嘅時候。咁我都喺度諗緊呢啲咁嘅螺絲仔裝唔裝到啊？點知真係搞唔掂。而家本身咧就諗住靚仔仔就咁用啱嗰啲螺絲啦支撐啦，咁就個底唔會有任何嘢。咁安裝完就好靚仔。咁但係而家一嚟咧要加嗰啲十字架咧先可以夠支撐，樣衰啲啦。另外仲要再等幾日，因為跟翻個師傅嘅安全規則，每塊架要擺翻幾多個十字架，有長有短，因為我哋個板係有 curve 噶嘛。今日7月30號啦，我諗住今日裝完之後8月3號開鋪，因為8月得2個吉日，一係3號，一係10號。咁我而家唯有 aim 10號啦。本身今日搞完我就嗱臨裝埋啲嘢，然後3號就可以開鋪，而家暫定8月10號啦。